大家好，我係阿波。咁今日呢，我想為大家介紹一個嚟台東必做嘅慢活行程。咁以前呢，我仲喺香港生活嘅時候，有時都會想同啲朋友去野餐。咁但係呢，大家都知香港咁細，要揾到好似我身後咁大片嘅綠色草地，而人又冇乜嘅地方呢，係真係非常難揾噶。嚟到台東生活之後，就發現喺市區有一個叫做森林公園嘅地方。咁呢個森林公園其實呢係喺海濱公園嘅隔離。咁呢度呢，有2間嘅店鋪出租單車同埋電動單車。阿波呢會首選推薦你哋係用電動單車。咁因為森林公園入邊嘅面積呢都幾大噶。如果呢你哋要用單車呢，可能會比較吃力，而用電動單車呢，就係非常聰明嘅選擇啦。咁當你哋租咗架電動單車入去之後，就可以好好咁樣享受微風啦。只要呢你哋見到有邊笪地方呢中意，隨時都可以攤開你哋嘅地隻，就可以開始野餐噶啦。咁今日呢，阿波放假，咁所以呢，我準備呢騎架電動單車入去野餐啦。Let's go！ 大概騎5分鐘就已經嚟到呢個台東森林公園入口啦。呢個森林公園呢，總共有2個入口嘅。咁我平時最常呢，就係喺呢個入口入去。那我們現在就慢慢騎進去吧，好好享受這個大自然微風。大自然嘅微風，你哋都可以好似佢哋咁樣行路入嚟㗎。嚟到呢個琵琶湖啦。如果可以除埋口罩就 perfect 啦。通常我嚟咗琵琶湖之後啦，下一個景點呢就會騎去活水湖。但係啱啱收費員大哥同我講，活水湖好似係晏晝5點之後先會開放嘅。但係我原先嘅計劃呢係喺活水湖揾個地方野餐，唔理啦，都照騎過去望下先。如果去活水湖呢，就係行呢條路，呢條路呢都係我最中意嘅一條路嚟嘅。變色木超靚咯，靚爆！騎呢段路呢，其實係我自己覺得最放鬆嘅一段路咯。咁亦都好推薦大家，就算活水湖冇開，都要騎呢條路。咁今日呢係禮拜5，平日入嚟嘅時候呢，森林公園呢都唔會好多人，就會好有遠離煩囂嘅感覺啦。一路上呢都冇路燈嘅，建議晏晝或者朝頭早呢個時間呢就入嚟啦，唔好太夜入嚟呢度。夜晚呢度係超級無敵黑，勁恐怖。記住啦，其實喺琵琶湖騎過嚟活水湖呢邊呢，2分鐘到啦就會到噶啦。活水湖還未開。咁其實咧，呢度有另一個湖咧，叫做露絲湖。咁咧喺呢度騎過去咧就會遠啲，但係嗰邊應該都幾適合野餐，不如就騎過去嗰邊啦，唔需要走回頭路嘅。呢邊都有另一條路，我哋行呢邊啦。人有3急，揾個地方先，因為呢度騎去露絲湖都有啲遠。其實喺森林公園入邊都會有好多洗手間嘅。去完廁所舒服晒，個肚有啲餓，決定咧喺身後呢個琵琶湖食咗嘢先，食飽啦先再為大家出發介紹露絲湖。野餐墊有，食物有，咖啡有，開手啦！準備開餐，今日係食雞蛋3文治 bagel。Cheese， 哦呀，唔客氣啦。喺香港會去嘅野餐地點只有一個，就係迪欣湖。呢度嘅環境咧，同迪欣湖都好似嘅。呢度我覺得係更加少人。野餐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咧，越少人嘅地方越好，先可以好好享受寧靜嘅大自然環境。Hello，Hi，唔知好夜見到我喺度食嘢，係咪覺得好爽咧？而家前面咧一路都有一啲嘅在地人啦，或者係遊客咧喺我前面咧踩單車經過望住我嘅，我真係有啲唔好意思，因為我太爽啦。呢杯咧係台灣71嘅冰燕麥綠茶，超中意飲，會上癮。原來咖啡配燕麥奶係更好飲咯，比牛奶更好飲。我唔知香港嘅71有冇，如果你哋嚟台灣71一定要買一杯嚟試。我嘅右邊一隊人馬過緊嚟，好緊張，尷尬。冇事，只要我唔尷尬，尷尬嘅就係別人。
耶，好味！咁第時個台東解封啦，我一定都會帶我嘅屋企人嚟呢個森林公園入邊野餐，因為真係太正啦！我想將咁正嘅嘢分享俾佢哋同埋你哋。咁食飽，我哋準備出發去露絲湖啦！食飽繼續出發，呢個係電動單車嚟噶嘛，唔需要踩，只要扭動呢個油門啊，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吹住微風。一定要聽阿波嘅建議，租一架電動單車。花架隧道出咗花架隧道之後啦，就遇到條分岔路口，應該兩邊都會去得到露絲湖，但係右邊呢條路呢就好似比較冇乜人，左邊呢條路呢會比較人多啲，咁我就行人多啲嘅呢條路好啲啦。露絲湖我嚟啦，指示牌你喺邊？大家可以想象，如果而家係炎夏日，咁其實呢條路應該都會幾辛苦，因為都冇遮油。我覺得嚟呢度啦，真係可以安排半日喺呢度慢慢探索啦，慢慢踩單車啦。如果係有小朋友嘅話呢，我相信小朋友都會好中意呢個地方。同埋呢，啱啱講你可以租單車嗰度呢，佢都有一啲係2人單車㗎，咁所以呢，如果有小朋友嗰啲呢，都唔需要擔心，都可以租個地方。唉，點解仲未到㗎？花架隧道出發到而家已經7分鐘啦，我哋好似到啦。咁我覺得呢個湖啦，其實都唔算好大，佢其實仲細過迪欣湖，所以其實咧，如果你係要環湖一圈嘅話咧，都好輕鬆，帶大家好快咁樣環湖一圈啦。我覺得咧，而家真係好有以前喺迪欣湖踩單車嘅感覺咯，咁但係咧更舒服，勁多地方都好適合野餐咯。咁今日嘅森林公園野餐介紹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發現好多遊客都係去到琵琶湖咧就會結束，但係阿波覺得唔夠㗎，咁一定咧要入埋嚟呢個露絲湖先會感受到呢一個森林公園係幾咁靚嘅。如果你中意我呢條影片，或者覺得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都可以俾個 like 我，訂閱我嘅頻道，記得開小鈴鐺啊！下一次我再有新嘅影片介紹台東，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㗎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咁我哋就已經嚟到呢個台東森林公園，